好，大家好，呢個係2012年嘅第20條 MC， 咁咧係考大家 Lorenz Curve 嘅分析嘅。嗱，咁喺面前咧有兩個國家啦 ，Country A 同 B， 咁咧大家嘅 Lorenz Curve 咧 ，OK 都係即係畫咗出嚟啦。咁一個咧就會係比較偏離咧呢一個嘅45度線嘅，咁畫翻個45度線落去先。咁Country A 嗰條 Lorenz Curve 咧就明顯咧係比較偏離45度線嘅。至於 Country B 咧嘅 Lorenz Curve 咧就係比較接近45度線嘅。咁究竟45度線係代表啲咩咧？其實就係代表咧呢一個嘅 Absolute Income Equality 嘅情況。咁變相咧，即係話當 Lorenz Curve 係越接近45度線咧，就代表咧呢一個嘅國家咧嗰個嘅 income inequality problem 咧就係越即係冇咁嚴重嘅。咁如果條 Lorenz Curve 係越偏離45度線咧，就即係代表嗰個 income inequality problem 就係越嚴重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我哋比較翻 Country A 同 B 咧，就應該係 Country A 咧係有一個咧 more uneven income distribution 嘅，相比起 Country B 得唔得？咁所以點解我哋會話咧 dot 會係答案啦？因為一個大啲嘅 Gini coefficient 咧，正正就係講緊咧 more uneven income distribution。好，咁但係點解 A、B、C 唔啱咧？我哋都不妨分析下。Country B has a higher national income than Country A。咁唔該 highlight 住 higher national income。呢個係講緊 Country B 嘅人咧所賺嘅呢一個嘅國民總收入咧係高過 Country A。嗱，請大家留意咧 Lorenz Curve 咧其實係講唔到國民收入俾我哋聽嘅。只有呢個嘅 GNI 咧，其實先至可以話到俾我哋知呢一個 national income。咁所以當如果呢度咁講嘅時候咧，就一定係錯噶啦。Lorenz Curve 只能夠話到俾我哋知收入嘅分配同埋收入差距呢一啲咁樣嘅 concept， 係不能夠話俾我哋知總收入邊一個國家多啲嘅。咁所以咧即刻我哋都會見到波亦都係錯噶啦，因為佢話 The low income group in Country B has a higher income than that of Country A。呢個我哋亦都係唔會知嘅，因為我哋係睇唔到邊個國家嘅收入係會高一啲。OK， 我哋只能夠知道咧邊個國家咧嗰個嘅收入分配狀況咧係比較冇咁 even。好啦 ，C 佢話 Country A 係 more even 喎，咁呢個亦都錯咗啦，完全同我哋嘅分析嗰個嘅結果係相反。咁所以答案就會係 dot 啦。